Hello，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嚟睇一間康德嘅高層單位。咁呢個單位最大特別係咩咧？呢個單位最大特別咧就係交通方面。咁呢度行緊西鐵站咧，講緊係5分鐘嘅路程，係相當方便嘅，係相當方便嘅。好，而家大家跟住我嘅鏡頭去仔細參觀一下呢個單位。好，let's。咁呢種就係叫做典型嘅係四四方方嘅佈置咯，大家可以睇到採光係相當唔錯嘅，好光猛個廳嘅話，亦都好好擺傢俬。好，從呢個角度去睇下真係啦。咁兩個房咧係平行嘅。好，我哋從呢個角度再睇下先。好，跟嚟睇下個 kitchen 先。咁呢個 kitchen 咧係一個緊隨嘅佈置咁啦。咁可以睇到咧，主人嘅話咧都係做咗裝修嘅。從呢個角度睇下真係咁啦，係相當寬敞嘅。對於呢個職嚟講嘅話，佢呢個 kitchen 嘅 design 嘅話係相當寬敞嘅，有明窗嘅。好，再嚟睇下個 washing room 先。咁個 washing room 咧係用 gas 嘅。咁主人咧喺呢度做咗一個係站立式嘅沐浴嘅設置。好，大家跟住我鏡頭去睇下劑先嚇。好，從呢個角度睇下劑，可以睇到係乾廁嚟嘅。咁乾廁嘅話咧，對於嗰啲啱啱嚟到香港唔係咁熟悉香港嘅氣候條件嘅嗰啲朋友仔嚟講咧，乾廁咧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因素嚟嘅。對於嗰啲喺潮濕天嘅時候咧，有乾廁同冇乾廁咧，嗰種感受係完全唔同嘅。呢個咧就需要大家嘅話，上網做下 search， 上網做一下功課啊嘛，咁你就會明白我所言非虛啦。我嚟睇下個主人房先，哇！主人房夠晒光猛啊！雖然開咗燈，但係白天嘅話咧，可以睇到白天嘅採光亦都係相當充足嘅。從呢一個睇下真係。呢度咧係可以擺個衣櫃嘅，咁已經預留咗位置㗎啦。好，我哋從呢個角度就睇下先啦。窗外景色，再睇下間細啲嘅客房先。從呢個角度睇下先。窗外景色，咁睇完呢個單位，如果覺得我可以幫手嘅話咧，請聯繫我啦。歡迎大家係留言俾我嘅。OK，thank you。